首付百雞嘢啊，就可以喺我哋珠海城區呢度咧攞低呢層精裝3房嘅單位啦。咁佢嘅話咧係100平方3房2衛嘅，呢個門智能密碼鎖全部都係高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嘅話咧送埋我哋全屋家私電器俾你嘅。呢度嘅話咧就廚房啦 ，L 字型嘅，入邊嘅嘢全部齊全。呢度嘅話咧餐廳位置啦，台啊凳啊全部都係有嘅。餐客廳一睇嘅話咧，咁佢開間嘅話咧去到3米3嘅，同埋呢啲梳化呢啲台。全部都係有嘅哈，電視櫃啊呢啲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出翻我哋嘅露台呢邊睇翻先，望住我哋呢個山景啦、濕地公園啦，同埋我哋呢個中小學呢邊嘅呢個景觀視野咧，非常之唔錯噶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咁落到嚟呢邊嘅位置嘅話咧，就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做咗一個3電式嘅，全部整好俾你噶啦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啦，可以睇翻嘅，足夠大噶啦，1.5米床，整埋呢個衣櫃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間嘅話咧就係書房啦。咁呢個嘅話咧，飄窗位置都係盡送俾你嘅，足夠嘅，整多間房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個嘅話咧就主人套房嚟嘅，呢一排櫃咧都係整好俾你嘅哈，衣櫃咁呢個嘅話咧套廁可以望翻。咁呢邊咧就擺住1.8米大床啦，而家係3邊落床位，望出去景觀視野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山景啦，濕地公園呢邊嘅非常之美麗嘅。呢層單位嘅話咧，講緊咧係100平方嘅，咁係3房2衛嘅單位啦。首付嘅話咧白皮嘢，月供嘅話咧講緊都係4000蚊就可以搞低噶啦。周邊嘅商業配套咧十分完善嘅，步行即係8分鐘咧大型商場啦，揸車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咧，包括我哋山格醫院25分鐘時間嘅話咧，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call 抽姐實地睇啦。